Hello，大家好啊！唔知大家見到頭先嗰段片咧，呢位哥仔咧咁樣掛喺棵樹度咧，係咪好型啊？定係有咩感想啊？大家咁啊，唔知點解咧，小紅書咧近日咧就充斥住呢啲咁嘅短片啦。咁啊，好多內地嘅遊客咧，好中意爭相去仿效啊，即係掛喺棵樹度啊，或者抱喺棵樹度啊。咁啊，呢啲行為咧，主要係集中喺香港嘅大浪灣啦、浪茄啦，同埋麥理浩徑一帶啊，咁啊之前咧咪成日都有啲片咧，就話啲內地遊客啊，即係未必係內地遊客嘅，咁啊有啲外國人都有嘅，咁啊搖啲櫻花樹咧，咁啊製造嗰個櫻花效果跌落嚟嗰個效果咧，咁啊影相會靚啲啦。咁我呢個我都明啊，但係咧你話咧而家啲內地人咧就好中意喺香港唔同嘅即係啲郊野公園嗰度啦，就掛喺啲樹度啦。就去影相啦，就打卡啦，就擺上小紅書啦。咁究竟係咩原因咧？咁啊，原來啊，竟然係關阿陳奕迅事嘅喎。咁啊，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今日會同大家傾下嘅。咁啊，未開始之前咧，就歡迎大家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就我嘅頻道咧就係專門講一啲生活嘅資訊啦、時事嘅話題啦、熱門嘅有趣嘅事情啦。咁啊，免費訂閱嘅。咁啊，覺得我講得好，亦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嘅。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啊，其實大家知唔知咧？點解佢哋咁中意咧？係咁樣掛喺棵樹度影相啊、打卡啊，咁啊係咪咧？因為嗰個人類嘅基因覺醒咗啊！即係之前咧，人類未係話係猿猴嘅，即係我哋係靈長類動物嚟噶嘛，中意爬樹咁噶嘛。咁係咪佢哋嗰個靈魂嗰個拷問、嗰個覺醒啊、深處啊咁啊，有個慾望衝動啊爬樹咁咯，咁啊仲要人在外地啊，咁啊梗係放少少噶啦，咁啊自然流露咗個本性出嚟啦，係咪咁嘅原因咧？其實咁啊，另外咧呢班內地嘅遊客咧，亦都有分別將一啲行李啦，或者係一啲背囊啊、大包細包啊咁樣掛喺棵樹度喎。咁啊原因咧就佢哋所講啦，就話係防範啲野豬啊。因為啲野豬咧咪好中意抄啲食物嘅，咁啊佢哋咧就覺得掛喺棵樹度咧掛高啲咧，啲野豬就去唔到啦。咁啊另外啊有啲內地遊客啊就會覺得掛啲嘢喺棵樹度其實冇乜所謂啊。咁啊佢哋就會覺得咧喺內地咧其實掛啲嘢喺棵樹度好普遍啫嘛。咁點解你哋啲香港人啊咁大驚小怪咧？咁啊於是乎咧就發起咗個討論啊，喺個小紅書裏邊咧就想問下各位渣人們啊，各位渣人們有冇啲咩特別意見啊？咁啊，係咪一個文化差異咧？香港嘅文化同內地嘅文化係唔同咧？咁啊，我見到好多渣人們啊，都分別好提出好多唔同嘅意見啦。係啦，咁啊，你會見到呢位叫做風雨嘅渣人啦，咁啊，佢就話：幾棵樹啫，咁啊，人行到邊就掛到邊啦，咁啊，始終都係人啊優先啦。咁啊，呢位渣人啊，咁啊，我諗就有啲無知啦。咁啊，樹啊，細細個都學啦，係人類嘅重要伙伴啦，提供氧氣俾我哋啊嘛。咁啊，呢個世界上冇話邊個優先唔優先嘅。咁你冇咗樹，你人都唔可以生存啦，係咪？咁啊，我諗呢位渣人啊，應該要再翻去讀下書啊。咁啊，另外又睇下呢個飛行家嘅渣人啦，咁佢就話啲樹咧壓壞咗就壓壞咗啦，咁啊都會繼續生長嘅。咁啊，我想問咧，佢係咪睇得多嗰啲日本動漫到啊？即係嗰個主角咧，未同啲魔怪戰鬥咧，嗰啲魔怪咧，就算啲手手腳腳咧，俾個主角斬咗落嚟咧，個頭啊俾佢斬咗落嚟咧，嗰啲魔怪咧都可以再生啊，無限再生啊。咁啊〜其實佢係咪當啲樹係啲魔怪咧？咁我想同佢講咧，即係我就從事樹木工作多年嘅，咁我想講咧，如果咁樣傷害棵樹咧，咁啊啲樹咧有機會咧，因為你壓壞咗佢咧，製造咗啲傷口出嚟啊，咁啊令到棵樹感染咗啲真菌咧，就或者係有啲傷口會加大咗咧，咁啊令到棵樹弱咗咧，就會受到呢個白蟻嘅侵襲啦、侵蝕啦，咁啊於是乎咧，棵樹就漸漸地咧就會體弱多病啊，咁啊可能甚至乎啦就趨向呢個死亡嘅階段。係啦，咁啊你會見到咧下邊即刻有位 YYY Chan 啊，咁啊相信呢位係香港嘅網友啦，咁啊香港咧都好多人玩小紅書嘅，咁啊佢就覆返飛行家啦，就話係啦，咁啊呢個就係一個思想嘅差異啦，咁啊可能係一啲文化嘅差異啦，咁啊我諗啊造成好多中港矛盾啊，都係呢啲咁嘅原因啦，即係大家諗法唔同啦。咁啊講翻啦，點解啲內地遊客咧咁中意掛喺棵樹度咧？點解有關陳奕迅事咧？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內地嗰方面咧對阿陳奕迅咧仍然係好熱愛啊，咁啊好中意聽佢啲歌啦。咁啊陳奕迅咧曾經喺呢個2008
2008年咧出咗隻大碟啊，叫做不想放手啊。咁啊嗰個不想放手咧，嗰個大碟封面咧就有一個卡通人物咧，就掛咗一個高位度咧，唔知係咪掛喺棵樹度啦。咁啊，總之有個卡通人物咧就做咗個懸掛嘅動作喺度啦。咁啊，於是乎咧就興起咗呢啲內地人咧好中意模仿呢個動作啊。咁喺內地佢哋都已經有玩噶啦。咁啊，掛喺啲高位嗰度啦，掛喺啲樹嗰度啦，就然後就即係拍個抖音啦，或者喺小紅書度分享啦，就隔離就貼埋嗰個不想放手嗰個大碟封面啦。咁啊，唔知係咪向陳奕迅致敬啦定點樣啦？咁啊，佢哋好中意玩呢啲啦。咁咁啊嚟到香港啦，自自然然咧就更加中意玩啦，因為陳奕迅始終係香港人嚟噶嘛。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咁啦，就於是乎就不斷去影呢啲咁嘅拍呢啲咁嘅抖音啦，就分享喺佢哋嘅平台裏邊啦，喺啲社交媒體裏邊啦。嗱，咁啊謎底係解開咗啦。咁啊唔知呢啲係咪叫做文化差異咧？咁啊造成啲中港矛盾啊。咁啊我諗陳奕迅咧都細估唔到咧，原來係關佢事啊。啲咁嘅行為啊，咁我諗啊，陳奕迅啊就應該即係企出嚟啦，即係解鈴還須繫鈴人啊，就即係可能出嚟講兩句啦，即係叫啲 fans 唔好再咁做啦，咁啊，即係化身個保育大使又好，即係為咗 fans 嘅安全都好啦，即係你知噶啦，咁樣掛喺啲樹度咧，即係好容易整爛啲樹啊，或者一截斷咗呢啲 fans 都會即係受傷噶嘛，係咪？咁啊，陳奕迅可能真係要出嚟講兩句啦，即係平息呢啲風波啊。咁啊，其實佢就可以建議啲 fans 咧，就去掛啲馬騮架啊，掛啲即係鐵架啊，咁啊任佢哋掛啦，掛足一日都冇問題啊。咁我發覺咧，今次呢件事咧，好似冇乜保育嘅團體啊，或者愛樹嘅人士啊出聲喎。咁啊，平時啊嗰啲咩詹志勇啊，嗰啲咩蘇國賢啊，嗰啲咪好中意出嚟講嘢嘅，一有啲樹有啲意外啊，揼親人啊。咁啊，今次呢單嘢咧，即係雖然唔係話即係咩天災人禍，但係啲人咁樣爬上棵樹度咧，都會對棵樹嘅結構造成一啲傷害啦。你難保呢棵樹會因為咁樣咧而即係無端端有一日冧咗落嚟咧。咁點解嗰班人咧嗰班愛樹人士咧唔出嚟講嘢嘅？喂，咁啊起碼都即係勸下啲遊客啊，唔好咁做啦。即係為棵樹又好，為啲人又好，都出下聲都好啊。但係冇人出聲喎，今次咁啊，唔知咩原因啦，唔知係咪冇留意呢啲新聞啦，定係一啲特別原因啦。咁啊，個個都唔出聲啊。咁啊，我啊講兩句咯。咁啊，希望拍條片，希望去大家留意呢件事啦。咁啊，如果覺得我講得好嘅，亦都可以分享翻出去啦，俾啲相關嘅人可以睇下啦，俾佢哋留意下啦，等佢哋有個警惕啦，唔好做呢啲咁嘅唔好嘅行為啦。咁啊，最後提提啦，咁啊呢啲咁嘅抱樹啊或者掛樹嘅行為咧，除咗會傷害到自己啊或者傷害到棵樹之外咧，仲有機會觸犯咗呢個香港嘅法例森林及郊野條例第96章嘅。咁啊，任何人士咧未經許可咧，咁啊喺呢個政府嘅土地咧，咁啊包括呢個郊野公園咧，咁啊砍伐或者損毀樹木咧、植物咧，咁啊都屬於違法嘅，最高有機會判罰款啊，甚至監禁嘅。咁啊，希望咧有關執法部門咧就能夠整翻幾單啦，咁啊即係就會有呢個阻嚇作用噶啦。咁啊啲遊客就即係啲唔守規矩嘅遊客，自然就唔會咁做啦。咁就希望就可以咁樣就做到呢個即係將來就做到呢個人樹共融啦，係嘛？咁啊，其實咧抱樹呢啲行為咧喺外國都好興嘅，不過咧就唔係好似頭先我所講嗰啲內地遊客咧咁樣掛喺棵樹度啊，或者係咁樣吊住棵樹啊，咁啊而係真係揾一棵成熟啲嘅大樹咧去環抱住佢啦，去感受下大樹嘅能量啦。咁啊，好多人都話咧，即係一啲活得耐嘅大樹咧，都係充滿能量嘅。咁啊，如果你咁樣抱住佢咧，可以吸收佢嘅能量啦，同埋咧可以釋放自身嘅一啲唔好嘅能量啊，或者釋放一啲靜電啊。咁啊，有啲人係咁講啦。咁啊，有啲人就會覺得呢啲係一啲係關定嘅行為啊，即係俗稱嘅接地氣啦。可能你除咗對鞋去個效果會更加好啦。咁啊，對於呢個身心靈方面咧，都好有療嘅作用。咁啊，我行山嘅時候咧，都見到啲大樹咧，都會去抱一抱佢嘅，即係感受下啲大自然嘅力量啊，個能量啊。咁啊，同埋都覺得好療愈啦，個身心靈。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收聽同埋收睇嘅。咁啊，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咧，都歡迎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嘅。咁啊，覺得我講得好嘅，臨走前都希望你哋可以俾個 like 我啊。咁啊，多謝大家嘅收聽，拜拜。